Hello Hello，大家好，係我豆豆子，聽豆子好運不停止。哇！第一手南風係鬼，起手雙鬼，手牌非常之齊張啊！哇！入咗個四筒超靚，哇！直接拖牌。你哋會拖6-9萬定係會拖4索啊？我會拖6-9萬，即刻食糊。好彩下邊有2個馬，幾驚又係超快食糊冇馬嗰隻啊！第二盤5筒係鬼，製造卡窿，碰一個對先。哦，9筒打錯。卡3筒超靚，碰個入個叫糊啊！依家OK，球正碰9萬，依家球正500筒啊！我哋冇夾死鬼嘅，摸5筒都係當有鬼，而且係咪打錯？係咪打錯？快啲鬧我！咁蠢嘅，未見過，好驚衝牌啊！上家真係手痕啊！見到未啊？嗱，喺度拗緊啊，紅晒。我究竟摸幾多隻萬子啦？3個6萬啦，萬子字摸好多次啊，依然摸唔到。碰咗8筒就係大鑊啦！依家咁我摸5筒食糊，真係開馬4個馬，第3盤4萬係鬼，製造好多卡窿啊！入咗個卡6筒，都好都好。依家入隻叫糊，想打9索，睇下有冇人碰9索，打隻8索畀我碰。未叫糊就冇牌摸啦。